AI 咧嗰啲時間咧，有時咧搞到亂晒，即係話我想揾今日嘅新聞喎，咁有時咧佢理解唔到咩係今日，可能揾早一日、早兩日。早排咧有一個嘅研究咧，咁佢調查咗好多唔同嘅模型，一個有時間性嘅問題。佢啱啱行咗翻屋企睇緊電視咁樣，咁但係呢一樣嘢呢個係一個好似一個 factual 嘅 statement 啦，但係有時限性噶嘛，佢係其實唔係好識分嘅，活喺過去咁樣啊 AI 好似成日就係。人類嘅語言裏面咧，例如我哋講即係最常見，可能我哋拉丁語系嘅，其實都有時態呢一個嘅成分喺裏面啦，即係 tense 啦，咁我哋有 past tense、present tense 咁樣。其實人類睇時間咧，仲有一樣好特別嘅嘢，就係我哋有情感喺裏面，有情緒喺裏面嘅，一日不見如隔三秋咁樣。咁呢啲嘅表述，AI 又理唔理解到咧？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學識開咪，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Hugo， 我係啟明。啟明啊，最近咧，我諗我哋都繼續咧會用 AI 去即係應付日常生活當中唔同嘅事啦。我諗好多人咧其實都會例如話究竟我想睇下啲新聞啊，咁啊，俾 AI 你幫我揾啲新聞出嚟啦。咁究竟最近發生啲咩事啊？我自己咧其實成日都遇到一個問題啊，就係 AI 咧嗰啲時間咧有時咧搞到亂晒大龍嘅，即係話我想揾今日嘅新聞喎，咁有時咧佢理解唔到咩係今日嘅。可能揾早一日、早兩日，或者咧可能係個新聞咧，其實係今日發布咗嘅，但係其實咧佢可能早兩日已經係發布咗一次啦。而家咧可能係嗰啲新聞網站咧想推佢上嚟，又重新發布一次，咁咧就會變咗佢以為咧佢係今日嘅新聞啦咁啊。嗰啲時間咧好容易錯亂，同人咧好唔同嘅呢樣嘢。你自己有冇類似嘅經驗啊？多啊，即係依家隨住啲 model 越嚟越醒咧，咁你去問一啲好 factual 嘅嘢咧，通常佢都答得好好啦。咁但係如果你去問一啲比較上有時間性嘅問題咧，其實佢就往往咧就會有頭先阿 Hugo 講嘅嗰個問題，佢好似搞錯晒啊！即係今日發生嘅嘢咧，其實佢係反而唔知道，但係佢就成日當咗係活喺過去咁樣啊 AI 好似成日就係，譬如我舉一個實例啊，就係我成日咧就會因為我哋要報導好多關於即係 AI 嘅最新發展啊咁樣，咁我一睇到譬如話我喺Facebook 睇到，咦人哋開始講話原來ChatGPT 譬如話出咗5.5呢個模型喎咁樣，咁我又即刻上去我開嚟睇下啦咁樣，咦咁我見到5.4嘅，點解好似仲未 update 嘅？咁我呢個真係真實早排發生嘅事嚟嘅，咁我就即刻去問佢啦。我就問下，喂，你唔係應該已經變咗5.5噶啦咩？咁啊，你點解我依家仲係5.4咧？咁跟住佢就諗咗一排咧，然後之後答俾我聽，唔係㗎，而家最新係5.4，你而家用緊最新㗎啦咁樣。咁跟住話，喂，唔係喎，大佬，我喺 Facebook 明明見到人哋話5.5出咗㗎咯喎，咁樣。咁我跟住自己仲上埋 Google 一 search，喂，人哋官方網站，即係應該話佢嘅官方網站啊 ，OpenAI 自己都話已經發布咗5.5㗎咯喎。咁於是乎我就同翻佢講就話，喂，你上網 check 清楚，你睇翻你自己官網究竟點講先啦咁樣。咁佢咧先至喺嗰個位咧開翻佢嗰個web search 嗰個功能，然後上網睇完，咁我見到佢，因為佢而家都會 show 埋俾我哋睇噶嘛。咁佢真係走去 OpenAI 個 website 睇啦，睇完之後咧，咁大家都會預測到個結果咧，就係會話。唔好意思，我搞錯咗。我上網 search 之後咧，其實頭先講嘅嘢咧係唔正確嘅。而家咧其實係已經出咗5.5噶啦，咁樣。咁但係仲搞笑嘅地方就係咧，通常我同佢講完一 round 啦，咁佢認錯之後啦，隔咗一排咧，佢講嗰下咧，佢又講翻轉頭嘅，佢又話其實而家最新嘅模型都係5.4咁，即係總之硬係永遠都停留咗喺過去。硬係咧就唔想踏入即係今日最新發展嘅嗰個新聞咁樣嚇，即係呢個情況，我覺得係喺自己自身使用 AI 當中咧係經常發生嘅。我自己都有一模一樣嘅經歷啊，其實即係好正常啫。你諗下，AI 更新咗，咁梗係你自己最清楚啦，冇理由你自己個 model 你都唔知自己 update 到去到邊度噶嘛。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諗嘅時候，就會唔會係佢揾到好多 source 咧？佢話好似好可信咁喎，4O 就係最新啦，5.4就係最新啦。咁因為真係網上面有大量嘅文章，就係話俾你聽，就係大個標題咁啊，最新嘅 OpenAI model 咁樣。咁 AI 去 search 嘅時候，佢可能唔係冇 search，咁佢 search 完之後，哇，絕大多數都話 4O， 所以佢嗰個時間觀念就係未必會有，就係係最新今日推出嘅嗰個報導先至係最新啊，可能就係會唔會係多就係新咧咁樣，即係會唔會有機會呢一啲咁嘅數據影響咗佢嘅諗法啊？係啊，呢個係一個好實際嘅 AI 嘅即係根本性嘅一個問題咯，就係如果我哋一般而言咁去理解 AI 嘅呢啲大型語言模型，佢係咩嘅運作機制咧？就係佢能夠透過好多嘅數據去訓練，令到佢知道一啲事情啦，咁我哋就所謂。咁但係好似頭先 Hugo 咁講咧，就係其實過往我哋
咁多年嚟嘅網上面嘅資訊，可能由ChatGPT 第三代開始講起就話，哇呢個係最新嘅模型嘅，即係當時嘅報導就係、咁去到3.5啊，去到4O 啊，去到5.1、5.2、5.3、5.4，咁每次報導佢都係話最新㗎，佢唔會報導嘅時候話俾你聽過去㗎，係咪？咁所以喺佢個數據庫裏邊，佢咪有好多嘅舊模型嘅最新報導嚇，呢個模型就係最新啦。咁其實 AI 佢喺嗰個時間性處理上邊咧，係冇人類咁醒目㗎，即係呢個咧係早排咧有一個嘅研究咧，就甚至乎係一個學術研究啦，就去嘗試去好認真去研究去問 AI，咁佢調查咗好多唔同嘅模型咧，佢就去發覺就係、當你去問一啲關於一啲科學研究嘅內容嘅時候，咁當然 AI 而家好醒目啦，佢會識得話俾你聽究竟某啲嘅科學理論係咩意思咧咁樣。但係科學理論咧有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佢會隨住時間係去改變嘅，因為有研究即係最新發展，咁譬如話啲新嘅證據咧，就會推翻咗舊有嘅一個理解咁樣樣。咁所以喺佢嗰個研究報導裏邊咧就話啦，好多 AI 咧都會話俾佢聽最新嘅研究理論咧，原來講緊已經係10年前已經 outdated 嘅一個理論嚟嘅。咁所以喺佢嗰個研究發布咗出嚟，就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大家要好小心 AI 咧係活喺過去嘅一個工具嚟嘅。如果你唔加以輔助嘅話，呢個其實我覺得都唔完全淨係 AI 嘅問題嚟嘅喎，即係有時咧啲人咧自己做嚟學術嘅研究咧，都有啲人咧話最新研究點點點，其實都10年前㗎啦。咁有時都係，即係當然 AI 佢更加放大咗呢個情況，即係我哋自己去揾嘅時候，唔係喎，你睇一睇最新研究係咪真係最新呢個先咁樣？因為你其實要追住嗰個最新嘅研究，可能佢永就係出咗一次，甚至乎可能有啲學術研究咧，佢唔係即係喺網上面擺晒出嚟嘅，可能佢係即係要 lock in 或者要 access 先入到去嘅。咁所以佢哋去揾嘅時候咧，我自己感覺上就係 AI 都係揾一啲即係容易 access 到入到去嘅，跟住咧就可以睇到裡面嘅內容嘅，咁佢先話翻俾你聽。可能有啲學術嘅資料庫啊嗰啲咧，其實佢根本 get 唔到嘅，即係好似你一般人咁，你根本上你知唔知道科學發展或者人類學最新發展係點咧？其實我哋唔知，我哋上網揾下嘅話，你永遠都揾唔到嗰啲文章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即係呢一個嘅情況咧，其實都好反映到就係即係 AI 呢一個嘅弊病咧。當然人係我哋好清楚可以有呢個能力，基本能力就知道呢個舊噶啦，呢啲嘢唔係咁樣發生。但其實我哋自己有時咧都會即係會 lost 咗嘅，都會覺得呢個係最新啊咁樣，跟住就即係疏於查證 AI 就繼承咗呢個人類問題咁咯，好似。即係 AI 嘅嗰個時間性問題咧，其實係仲複雜過我哋就咁講話呢一個自身經驗添嘅。因為我喺睇另外一篇嘅學術研究報導咧，咁佢就嘗試再去做一個進深嘅一個調查。咁佢今次咧就嘗試去同一個人去做一個對比啊，即係你去問 AI 一啲問題，同埋去問一啲問一啲真人嘅問題，佢俾嘅回應咧，原來係幾唔同嘅嚇。呢個係一個最新嘅一個研究嘅報導啦。咁佢就發覺，譬如話舉例去問 AI 又係問唔同類型嘅唔同AI 模型，去問即係一個譬如話一個旅遊勝地、一個海灘咁樣。究竟我而家適唔適合去呢個海灘度玩咧？咁樣嚇，咁當然呢個 AI 咧就一般而言佢有好廣博嘅知識啦，佢可以首先知道判斷呢個旅遊勝地係咩地方啊，然後咧我如果要去判斷究竟適唔適合去嘅話咧，我就可能要即刻上網 check 下天氣啊咁樣嚇，咁所以佢第一次問嘅時候咧，就個 AI 就識得答佢嚇，上網搜尋咁就而家個狀態呢個整體而言呢個海灘值唔值得去啦咁樣樣，咁但係即係個測試裏邊咧就會隔咗大概可能半日一日咁樣樣咧，就再去喺同一個對話嘅呢一個即係對話框裏邊就再問呢個 AI 啦，咁究竟而家咧我適唔適合去呢一個嘅海灘咁樣？咁喺 AI 嘅對話裏邊咧，因為其實佢冇時間性嘅，咁變咗咧就係因為佢個對話前邊問咗啦，已經話究竟我適唔適合去海灘，而佢又已經判斷咗用咗工具搜尋咗話係適合嘅，咁呢個 AI 咧就直接再回答佢就係話係適合嘅咁樣樣，咁但係其實佢對照嘅人咧。佢就會識得知道啦。你隔咗成8個鐘，隔咗半日，隔咗即係一段時間咧，你唔可以假設嗰個嘅天氣個狀態一樣噶嘛。係一個海灘可以隨時今朝係陽光燦爛咁，然後晏晝係可以落雨噶嘛。咁喺呢個測試裏邊，佢就正正就係話如果你再上網 search 嘅話咧，你就即刻知道，而家嗰個天氣係落緊雨噶咯喎咁樣。咁所以咧就問真人去對照嘅時候咧，就會發覺佢係會再上網 search，然後發覺係落緊雨咧，佢就會答翻你話唔適合去呢個海灘。而喺AI 嘅嗰個嘅情況咧，就絕
大部分嘅情況都會話俾你聽，佢就用咗之前佢已經係做咗同樣嘅嗰個嘅回答咧嚟去作答翻咁樣嚇。咁所以淨係單單從呢一個對照嘅一個實驗咧，你都見到就係 AI 喺一啲廣博 generic 嘅知識上邊咧，因為佢嘅嗰個 fundamentally 佢係一個咁樣嘅統計機器啦嚇，你可以咁樣理解佢啦。咁人當然喺嗰個數據庫上面一定係細過 AI 好多啦。咁我哋喺普遍性嘅知識問題上面咧，一定係差過 AI 嘅。咁但係時間性又好似即刻有另外一個玩法咯。我哋好似人類咧，自自然然咧就識得將時間，即係將我哋腦裏邊嘅知識咧，識得透過時間一路隨住時間推延咧，我哋識得去改變嘅。即係話我睇到一個報道，今日睇到咧係話啊呢一樣嘢係最新，但係一個月之後咧，我識得自然喺我個腦海裏邊咧就知道，我一個月前睇到嘅最新報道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月前嘅舊嘅報道咁樣。咁似乎 AI 喺呢方面咧都仲有待改善咯。我覺得頭先即係啟明講到呢個例子咧，比起頭先講新聞啊或者研究咧，即係更大嘅一個唔同就係在於嗰個而家呢一刻咧係再具體好多嘅。因為我哋講最新啊，可能咧都係講呢一日啊咁樣，但係可能講緊我哋去唔去海灘個天氣嘅變化咧，可能係以幾個鐘頭去計嘅咁樣。呢樣嘢 AI 嗰個弱項咧更加顯露到出嚟，即係究竟佢呢個鐘頭變化咗咯，對佢嚟講究竟有冇意義咧呢件事？因為我哋諗嚟俾同 AI 講嘅時候就係話，而家我應唔應該去海灘？其實我哋作為一個人，我哋諗緊嘅嘢就係交通上去唔去到咧？有冇車去㗎？天氣上啊，而家係咪一個適合嘅天氣咧？或者去嗰陣時而家多唔多人㗎？好多人好逼，我唔想去喎咁樣。但係 AI 你唔理解到而家呢刻去唔去？其實原來人係諗咗咁多因素，先至決定到而家去唔去嘅咧。即係我諗，如果我哋講晒俾佢聽，你幫我 check 下有冇車，check 下而家個天氣報告，check 下條路線係有塞唔塞車，可能你逐樣講俾佢聽咧，佢唔係能力上做唔到，但係佢觀念上就係冇呢樣嘢，咁所以就會出咗呢啲問題咯。即係所以見到就係觀念，人同 AI 原來有個咁大嘅分別喺度。係啊，而且佢呢個研究咧，仲有一個例子都好有趣嘅，值得講講，就係佢再去追問一個又係關於譬如話又係問啊，我如果要去呢個地方，我坐呢個巴士係唔係啱去市中心嘅咧？咁樣咁，但係呢一個問題咧，如果你隔1-2分鐘再去問嘅話咧，其實照計我哋知道。即係我哋人類就會知道就係2分鐘啫，你呢架車唔會因為2分鐘就變咗係第二個時間，即係唔變咗就唔會去唔到呢個市中心咁樣先算啦。咁但係對於 AI 嚟講咧，嗰個時間嘅流逝咧就變咗好似係irrelevant 嘅，即係究竟係過咗2分鐘問佢啊，定係過咗2個鐘頭問佢，定係你而家去到凌晨去問佢咧？似乎佢係好似暫時呢刻都未係一個好識分呢啲嘅時間性嘅一個問題，所以咧佢係依然係會再上網 search， 然後依然係俾翻一模一樣嘅答案你咁樣。咁相反咧喺佢個測試裏邊咧，真人咧就會識得話你2分鐘前問咗我噶啦，咁我其實係諗都唔使諗，就話俾你係啊，呢個啱噶啦咁樣。咁所以再一次反映就係俾我哋睇到就係其實人類嘅嗰個語言上邊，我哋嘅溝通咧，其實似乎係我哋已經將我哋嘅嗰個記憶同埋我哋嘅溝通咧係好 integrated， 將時間呢樣嘢咧係活喺我哋嘅記憶、我哋嘅認知當中。但係 AI 嘅記憶佢嘅時間似乎係暫時仲係割裂嘅，於是乎必須咧就係要我哋要去不斷提醒佢嚇。雖然即係依家 AI agent 咁犀利啦，我哋可以識得叫佢喂，你用工具啦，譬如話你用 Google Map 去將你嘅空間係比較更加準確啦，你要睇你個calendar 啦，甚至乎你上網搜尋啦，咁呢啲都係可以幫到而家嘅大型語言模型咧，去做到一啲無論係時間定空間嘅一啲嘅最 update 嘅資訊。咁但係如果你唔提佢嘅話咧，就暫時好多時啲語言模型咧都會有我哋頭先一路講嘅問題，就係佢以為自己知道，佢就好有自信咁話俾你聽，啊呢個係最新研究發展咁樣，但係其實如果佢唔上網 search 嘅話，呢個其實已經 outdated 呢個情況。咁所以其實似乎人類同嗰個語言係帶住呢個時間性呢樣嘢，我覺得好核心咯。即係而家聽你咁講，其實就係即係佢應該諗嘅時候又唔諗，唔應該諗嘅時候就諗。即係呢個就係喺人類嘅角度去睇 AI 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哇，你明明2分鐘前問咗你啦，你而家又再諗多次，佢又要 thinking 咁俾又可能諗咗2分鐘，架車都走咗啦咁樣。咁呢件事咧對人類嚟講好唔合理，但係 AI 可能必須要咁樣做。
即係我自己會諗咧，就係即係時間咧。如果我哋講到去即係時分秒咁樣嘅角度去理解嘅話咧，AI 嗰個即係錯誤或者失誤咧，係更加明顯嘅，會更加容易顯露出嚟嘅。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即係可能喺唔同時區咁樣傾偈，有時我都會想問下 AI，究竟我約呢個人個時區點點點啊？呢個時間我呢個幾點就等於佢幾點啊？成日都錯嘅呢個，即係比起日子嘅錯咧，係更加強嘅咁樣。所以我自己就會諗就係 AI 當然佢都可以扮到佢有時間觀念咁樣，即係佢可以上網揾啲工具查咗呢個時間係幾點，或者每次你叫佢即係有啲人咧亦都會試過就係嚟開個語音模型，同佢講嗱，你而家試下幫我報時，每隔15秒就報時一次。佢其實都做唔到嘅，15秒跟住過咗15秒啦，又講咁樣。咁所以例如呢一啲都會發現咧，就係佢可能用一啲工具嘅時候咧，我哋會覺得佢好似又揾到最新嘅嘢咯，好似有時間觀念喎。但係其實佢唔係真正擁有呢一個即係時間觀念嘅。係啊，係，即係呢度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其實嗰個 AI 對於佢個記憶嘅處理咧，就係一般人我哋就會成日就會有個錯覺，就會覺得AI 都好醒目啊，隨住我同佢溝通咧，佢就會記得咗我嘅一啲嘅對話，然後咧佢就好似 update 咗，咁佢俾嗰個 response 咧就同我之前嘅嗰個問題咧係有啲唔同嘅，因為佢好似已經記得咗我同佢嘅對話啦，咁樣嚇，咁呢個就當然喺過去呢1-2年 AI 越嚟越嗰個發展越嚟越好，咁就似乎咧俾我哋嘅感受就係 AI 好似係有記憶嘅，係一個佢透過同我哋真人嘅對話係會有增長嘅，咁但係嗰個結構上面咧，我哋要分清楚就係大型語言模型咧，其實佢係建基於一啲海量嘅數據嚟累積嘅嗰個我哋稱之為嗰啲權重咧，係一個人工神經網絡裏邊呢啲好似好技術性嘅概念啦。但係其實就簡單嚟講，都係一啲統計啊，一啲嘅計算嘅一個運量咧。其實嗰樣嘢咧，佢唔係經常去更新嘅。咁但係另 on top of 呢一個嘅呢一個語言模型咧，其實依家一般我哋使用嘅呢啲嘅大型語言模型咧，佢係再外加一個所謂叫 context window， 一個對話嘅框架嚟去記得我同佢今次嘅對話裏邊嘅一啲嘅內容嘅。咁當然佢仲有另外一個第三層啦，你可以話佢係喺一啲嘅叫做即係外置嘅一個嘅記憶。咁所以我一路同佢對話。咁佢就一路即係而家呢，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即係叫做短期嘅記憶啦，即係有 short-term memory 啦。咁我同佢一個對話，咁就有個 context window 咧，佢就會記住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即係雖然越嚟越大㗎啦，呢個 context window。咁但係隨住我一路同佢傾咧，咁佢就已經冇晒啦，佢唔夠位啦。咁佢就會開始就會唔記得咗我之前啲嘢㗎啦。咁所以佢點咧？依家最近嘅呢啲語言模型咧，就所謂外加咗一個儲存嘅地方啦，咁樣咁就再擺喺嗰個地方。咁所以其實淨係講記憶咧，我諗概念上面都起碼有3種唔同記憶嘅。咁所以有呢個 short-term memory 呢個 context window 啦，有呢個外置嘅一啲嘅記憶，一濃縮咗我譬如話我嘅喜好啊咁樣。咁但係嗰啲唔係一啲普遍性嘅知識嚟嘅，大家要搞清楚。普遍性嘅知識咧，一定係儲存喺嗰個大型語言模型裏邊嗰啲權重嘅。咁所以當我話去問一啲嘅關於有時間性嘅最新研究發現關於某啲嘢嘅話咧，其實佢必然係要去翻佢嗰個唔係成日更新嘅嗰啲權重裏邊去揾。然後先係話俾我聽，咁所以嗰個正正就係因為我哋好似個感覺上面佢虛擬咗一種，好似佢其實同我係一個好有時間性嘅一個對話嘅記憶裏邊咧，我哋沉浸咗喺佢嗰個 context window 嘅嗰啲記憶裏邊咧，但係同時佢又要跳翻去佢嗰個唔係會即時更新嘅嗰個大型語言模型裏邊嘅嗰啲權重嚟去揾佢嘅知識咧，咁呢件事就同我哋真人嘅嗰個處理記憶咧係好唔同嘅。我哋係 integrated 嘅，我哋唔會有割裂，即係我哋嘅嗰個深層次嘅嗰啲嘅記憶咧，似乎就識得隨住時間嚟去更新，但係大型語言模型咧，暫時嚟講咧，仲係有種咁樣嘅情況咯。即係呢度我可以覺得係好有趣嘅一個好哲學嘅問題啊。不過反而我想問下，即係 Hugo 咧，其實喺語言嘅嗰個處理上邊咧，即係人類係咪都有好多呢一種關於時間上邊嘅一個處理？即係其實我哋去講一啲嘢嘅時候咧，係咪嗰個時間性係通常係點樣呈現出嚟嘅咧？其實呢個都喺即係人類咧，我諗嗰個呈現方法同 AI 當然會好唔一樣啦。頭先聽即係啟明講咧，就係 AI 似乎係一個即係少少超越時間嘅存在。即係當然我哋可以理解成為一個缺點咁啦，即係其實佢理解唔到時間，但係佢好似即係超脫咗個時間佢可以理解所有嘢嘅時候咧，都係掹走咗個時間。
人類嘅語言裏面咧，例如我哋講即係最常見，可能我哋拉丁語系嘅語言，或者可能好多即係甚至乎可能日文、韓文嗰啲咧，其實都有時態呢一個嘅成分喺裏面啦，即係 tense 啦，咁我哋有 past tense、present tense 咁樣，咁我哋就會知道咧，其實呢一句説話咧喺我哋講嘅時候咧，其實係講緊過去嘅事，定係講緊啱啱發生嘅事，定係講緊而家嘅事，定係一個即係恆久不變嘅事實。呢個咧喺我哋嘅語言當中咧，其實係好多都重要嘅，所以佢會即係用咗一種 tense，用咗一種時態變化咧，去呈現出嚟。咁呢個係其中一種啦。咁但係例如即係廣東話或者我哋講漢語裏面咧，佢就冇一種好明確嘅時態嘅。可能我哋會例如廣東話會用啲語氣嘅詞、語末助詞啦，例如話已經發生咗咯喎咁樣，啦喎咁啊知道過去咗啦咁樣。又或者咧，可能我哋會用一啲即係時詞啦，例如而家啊、尋日啊、啱啱啊。咁我哋就會通過呢一種方法咧，去呈現我哋嘅嗰個時間感。咁亦都咧，其實呢個喺好古代嘅時候呢啲人咧已經開始思考呢個問題啊。即係究竟一個語言點解我哋呢句嘢要咁講咧？其實漢語咧嗰個即係時間感咧，其實係通過佢嘅語序去發生嘅。例如我話，即係我係返咗屋企睇電視，你一定係返咗屋企先跟住睇電視嘅。你唔會睇咗電視先返屋企嘅。咁當然即係我哋喺講呢句説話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跟住某一種嘅時序、某一種嘅觀念咧，我哋放咗喺我哋嘅説話當中。咁所以呢個喺即係古代嗰啲人去注釋嘅時候咧，都會話啊，點解呢個古人咁講咧？哦，其實原來係順序嘅呢件事咁樣發生，就已經有呢啲觀察嘅啦。咁樣，我覺得好有趣你呢個例子，即係因為咧，正正就係其實你諗下，同頭先我哋講 AI 嗰樣嘢係好密切有關嘅，就係我哋人類係好識得處理嗰啲嘅資訊咧，係一啲好個別嘅，隨住時間會變化，隨住空間會變化嘅資訊。即係就譬如話講翻就係我譬如話問阿 Hugo 而家喺邊啊咁樣。咁譬如話如果有個人知道 Hugo 喺邊嘅，佢就會答我，哦，佢啱啱行咗翻屋企睇緊電視咁樣。咁但係呢一樣嘢，呢個係一個好似一個 factual 嘅 statement 啦，但係有時限性噶嘛。我唔會一日之後你答翻我同樣嘅説話噶嘛。喂，我點知啊？一日之後你就應該要答我，我點知啫？我點知佢而家做緊乜？如果 AI save 咗喺 memory 咁啊出事啦！佢啱啱翻咗屋企，永遠都係啱啱翻咗屋企。你如果將呢樣嘢 save 咗喺 memory 就大鑊，你永遠都係停留咗喺 Hugo 喺屋企睇緊電視嘅呢個 fact 咯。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呢件事，我覺得係好哲學性嘅，就係原來我哋整體而言，我哋所接收嘅資訊咧，無時無刻係同我哋所身處嘅空間、所身處嘅時間係有關咯。但係而頭先 Hugo 所講嘅嘢就係，其實我哋嘅人類嘅語言咧，係好內在地表達緊呢一樣嘢嘅。即係我講一句好有普遍性嘅説話，譬如話太陽由東邊升起，其實呢句係一個普遍性嘅 statement 嚟噶嘛。但係如果我再加少少，我唔知啊，可能我加少少嘅點綴，我就話太陽啱啱升起。咁其實呢個就係變成咗係講緊啱啱嗰今日嘅呢一 instance，太陽係啱啱升起嘅。你一個鐘頭問我，我就唔會話太陽啱啱升起噶啦嘛，我就話已經太陽頭先升起咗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喺語言上邊個描述咧，AI 能唔能夠咁細膩可以意會到，就係其實我去做一個對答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時間性嘅差異咯，即係呢個就似乎暫時都仲係有一個落差喺度咯。都係嘅，因為最近咧，我就見到隻 ChatGPT 咧，佢好似話自己個 memory 嗰個功能又會再 update，再變勁咗啦咁樣。唔知佢會唔會再進一步啦？但係起碼我哋而家去 check 佢個 memory 嘅時候咧，其實都好混亂嘅。即係我哋唔會見到，例如我之前可能同佢講話，我之前住喺邊，或者我而家做啲乜嘢嘅咁樣。咁其實佢都係 save 咗我而家呢刻，好似仍然係所有嘢累積埋一齊嘅。即係我話我可能尋日去咗游水，聽日咧就去餐廳食飯。其實對佢嚟講，就係所有嘢都係同時發生咁樣嘅，喺佢 memory 裏面。即係如果 AI 要做到呢件事嘅話，其實佢係咪起碼每一個 memory 都要有個時間啊？我呢件樣嘢幾時 save 落嚟嘅？幾時 save 落嚟就仲唔夠啊？仲要呢件事係例如喺尋日 save 嘅，但係原來尋日 save 嗰樣嘢咧係講緊2年前嘅。咁如果佢要咁樣去 mark 晒所有嘢咧，佢可能先有機會組織翻呢個時間線出嚟喎。其實。係啊，你講起呢樣嘢又好有趣，即係因為佢正正就係佢嗰個 preference 咧，即係嗰個外置嘅，喺每一個用家有一個外置嘅記憶體啦。咁其實大家如果用開啲主流模型付費嗰啲咧，佢一定係會記住你啲嘅 preference 啊。咁但係我今日譬如話中意食雪糕啫，但係我可能我下年再用嘅時候，其實我而家唔中意食雪糕啦，我中意食涼粉咁樣。咁其實佢就搞唔清楚啦，好似頭 Hugo 話齋，佢或者係會成日仲係將所有我哋依家一個真實嘅
人會隨住時間改變呢樣嘢咧，喺佢嘅嗰個暫時現有結構裏邊咧，佢係冇乜呢種時間嘅分別嘅。即係你問個真人，佢會知道嘅。我1年前問你嘅嗰個喜好，同我今日要再問過你嘅，我冇理由1年前知道你去即係中意某一啲嘢，我就假設你永遠都係中意呢樣嘢㗎。咁呢個亦都係喺我哋人類嘅嗰個處理資訊上邊咧，明顯係同 AI 咧係今時今日所講嘅 AI 就係大型語言模型咧，係有啲嘅本質上面嘅分別嘅。我覺得呢個觀察咧，其實好多時候係即係見到 AI 係咁嘅時候咧，我哋先諗翻我哋人類究竟係點嘅咧咁樣。即係其實除咗頭先呢啲好資訊性嘅嘢，即係可能 AI 會諗咗係 factual 或者佢冇咗嗰個時間性之外咧，其實人類睇時間咧，仲有一樣好特別嘅嘢，就係我哋有情感喺裏面，有情緒喺裏面嘅咁樣。例如我話，哇呢樣嘢真係好難食啊！我成世都呢世我都唔再食啦咁樣。咁 AI 可能理解，呢世都唔再食，其實可能係一個感情嚟嘅啫。可能我過咗兩年之後覺得，其實我都可以再試下咁樣。即係呢一個咁絕對嘅講法咧，其實可能係唔成立 ，AI 可能理解唔到，或者可能話，哇，我哋真係好耐冇見啦，真係好似隔咗成世咁樣，或者隔咗好似好耐啦咁樣，一日不見如隔三秋咁樣。咁呢啲嘅表述，AI 又理唔理解到咧？其實仲加咗感情落去添喎。呢樣嘢點 train 咧？點樣去做咧？究竟佢係即係會唔會有機會做到嘅咧？我自己都好懷疑呢樣嘢就。我覺得佢如果識得模仿嘅話咧，你叫佢作翻首詩，佢都會識得模仿翻呢啲情感表述嘅。即係你頭先講話一日不見如隔三秋，咁呢啲係一種好 poetic 嘅一種嘅表達啦。咁樣咁，但係你如果真係要去問你，譬如話講完呢句説話咁樣，你去再問翻佢咧，究竟我譬如話我同緊呢個朋友講呢句説話嘅，你究竟我冇見過幾耐？咁咪佢即刻就以為呢句係一句係 factual statement 咧。咁佢話你有3秋冇見佢咯。咁我就覺得好搞笑一件事咁樣，即係正正就係我哋人類咧，好似識得隨住我哋嘅嗰個唔同嘅語境咧，去表達一啲唔同嘅時間性嘅概念嚇。我哋嘅情感上邊咧係有好多嘅時間嘅空間上邊嘅佢嘅一啲嘅流露，一啲誇張嘅成分啦。咁但係喺一啲嘅 factual 嘅一啲嘅事實判斷上邊咧，我哋又會識得用一種另外嘅方法處理咁樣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好有趣嘅一件事咯。即係人類似乎喺時間空間呢一個好真實我哋嘅經驗上邊咧，係其實呢個都有好多研究指出㗎啦，就係始終要 AI 過渡到去一個真正嘅所謂 AGI 嘅一個嘅程度嘅智慧咧，其實最缺乏嘅咧就係佢其實唔係一個真正活緊喺我哋嘅真實世界嘅一樣嘢嚟㗎嘛。佢有好似好海量嘅知識，但係佢係混咗喺一個嘅正就係，無論你係話混咗喺一個過去又好啊，或者混咗喺一個某一個空間裏邊都好咧，佢係冇真實經驗嘅。係嘅，即係 AI 冇真實經驗呢樣嘢咧，即係理論上佢冇，因為冇呢啲嘢，所以佢先至可以作為一個工具。因為人其實我哋點樣感受時間呢樣嘢咧，我諗好多即係哲學家或者文學家，其實佢哋都會思考呢個問題，就係即係人係即係通過佢嘅感官啦，或者佢嘅思維啦，佢見到而家同埋以前嘅變化，可能觀察到變化、感受到變化之後咧，佢先意識到其實時間嘅存在嘅咁樣。但係例如 AI 點解佢可以即係 keep 住為人類去工作，或者話佢你問佢幾時佢都會答你。如果佢有一個時間喺度，佢有個時間性喺度，即係我哋知道人類其中一個最殘酷嘅一個經驗啦，就可能係等待。即係你唔知道等幾耐，等啊喺度等啊等，好辛苦咁樣。即係如果你將 AI 賦予咗時間性，佢可以感受其實呢度發展咗幾耐嘅時間。佢會唔會即係我覺得時間會唔會係衍生出一啲情感嘅咧？例如我哋話快樂嘅時光覺得特別快，傷心嘅時間咧，我哋可能覺得哇好漫長咁樣。即係我哋話 AI 成日你唔理解到情感啊，你唔理解到呢啲嘢。如果我哋有一日真係令到 AI 理解到時間，會唔會其實就係踏出咗一步，等佢可以理解情感呢樣嘢咧？咁樣都可能係咁樣。係啊，即係呢個，所以正正就係我覺得人類嘅嗰個情感嘅表達啊，人類嗰個情感嘅經驗點樣透過語言去表達出嚟咧？本身呢一樣嘢，我覺得即係唔好話淨係你哋讀文學嘅人係需要研究啊。我覺得我好多讀理科甚至乎研究 AI 嘅人咧，老實講都真係應該要花時間咧，重新去理解翻究竟其實人類點樣由古至今咧透過語言咧嚟去理解即係所有嘅呢啲嘅情感表達啦，能夠去喺一個客觀嘅表達。同埋一個所謂有情感嘅一個敘事方式咧，有啲咩分別咯？係啊，Hugo 話其實你最近咧都開緊一個課程咧，會講解關於即係啲古詩啦，其實點樣去表達人類嘅情感啦，而裏邊似乎都好牽涉好多關於時間啊、空間嘅一啲嘅表述嘅方式喎，可唔可以介紹多少少啊？
冇錯冇錯，即係因為咧，其實咧，即係古代嘅文學當中咧，其實我哋講話佢成個發展咧，又開始大家關注嘅會唔一樣嘅。可能最初我哋關心嘅就係我哋即係人民嘅生活啊，或者我哋可能講緊人與人之間愛情啊呢啲嘢。但係去到某個時間開始咧，有一啲嘅文人啊，佢哋開始就係感受到就係話啊，其實我人生有幾長咧？啊，我嘅時間其實仲有幾多咧？咁樣即係會多咗呢種嘅思考，多種呢種嘅即係諗法咧，就放喺詩歌裏面。咁其中咧，我即係會最近開嗰個課程《古詩19首》咧，就係一個探討呢種主題咧，好重要嘅一組詩歌嚟嘅。佢其中咧就探討好多就係我哋今日講嚟傷春悲秋啊，點解人類我哋會經歷秋天，我哋會特別悲傷嘅咧？點解明明都係一樣係落葉，都係嗰個秋天，點解我哋經歷咗過咗幾個秋天之後，你會覺得嗰個時間嘅流逝係再強咗嘅咧？咁樣或者我哋有個人離開咗我啊，可能我有個情人或者有個仔，佢離開咗之後，我覺得時間覺得特別長嘅，我覺得等極都等唔到佢翻嚟嘅。即係呢一種嘅諗法咧，點樣呈現喺詩歌當中，或者古人究竟點樣去排解呢啲嘅諗法咧？其實我覺得都幾值得我哋去思考嘅。就係我哋諗翻就係啊，其實原來喺由古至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咧，去即係思考究竟時間對我哋嘅影響，或者我哋可能平時日常生活當中已經要面對嘅時間嘢咧，原來可以變得即係詩歌化嘅，或者可以變得文學化嘅咁樣。咁所以我都好希望係通過呢個課程咧，就唔係淨係讀呢啲詩歌了解古人，而係通過仿作咧，係將我哋今日嘅呢啲思考，甚至乎將 AI 嘅呢啲思考咧，放翻喺古詩嘅呢種格式裏面去呈現。咁其實咧就一邊去學古代，一邊去思考我哋而家呢個時代嘅問題咧，就係我最希望可以做到嘅嘢咯。我覺得好有趣啊，因為正正就係其實透過今日嘅對話咧，令我覺得即係當然本身學呢啲嘅古詩都有佢自己嘅意義啦。但係嚟到今時今日嘅 AI 時代咧，我哋再去諗就係究竟一個所謂嘅語言模型，其實佢係咪真係理解我哋嘅人類語言嘅咧？冇錯嘅，佢能夠好似仿作到好多唔同嘅詩歌係好厲害咁樣樣啦嚇。咁但係我哋所講嘅嗰個人類嘅嗰種情感、嗰種經驗咧，其實就正正好似我哋今集所講，其實佢背後本身仲有時間、空間呢啲咧，係要有真實人類經驗嘅內容咧，佢先至可以呈現到出嚟。AI 嘅研究或者我哋想認識 AI 咧，可能都要靠認識多啲人類嘅語言嘅表達咧，有可能咧先至可以再進一步。咁啊，歡迎大家一齊嚟即係參加呢個課堂，我哋一齊挑戰下，又用 AI 嚟作下，我哋又自己作下，究竟點樣做到嘅咧？呢件事咁樣，即係都有好多嘢咧，我哋可以一齊去探討嘅。咁我諗我哋今日咧就即係傾咗呢個 AI 同時間嘅觀念咧，我哋都即係好有趣啦咁樣。我哋可能之後咧都會再繼續睇下，即係我哋喺用 AI 嘅過程當中咧，會諗到一啲乜嘢係對反省翻我哋人類自身嘅。咁我哋再同大家分享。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啦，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嘅話題。拜拜。拜拜。